親愛天父上帝，多謝你拯救我哋，俾我哋尊貴嘅子女名分。雖然呢個名分係我哋唔配得，並且好多時有呢個名分仍然感到唔滿足，想尋求第啲人嘅認同同埋讚賞。喺公司或者社區或者朋友中，有時甚至想爭取更高嘅地位，有時更加使用外在嘅物品標榜身份同埋地位。求主赦免我哋驕傲自大嘅罪，讓我哋願意謙卑自己，作其他人嘅僕人，甘心情願嘅服侍別人，好似服侍主。求聖靈時刻提醒我。